記唔記？人版真係要衷心俾啲掌聲啊！修哥真係。祝你身體健康啊！壽比南山。多謝你，實在太厲害。如果我有一日90歲，可以企喺度咁唱，我都心滿意足啊！真係喺度好多謝修哥咧，俾咗一個真係俾一個希望俾我哋啲後輩啊！好少人叫我後輩嘅。其實我到依家呢個時間咧，已經係好多人都係我後輩嘅。咁但係我見到你都係冇辦法。我好耐冇跪過人㗎啦，其實除咗老婆之外啦，係嘛？冇錯。但係真係呢個係同你祝壽嘅，係嚇。時間真係過得快，不過咁樣，總言之嚇，一定要珍惜自己。我就咁講啦，一定要令自己快樂，然後先至對得自己住嚇。請大家記住啊，點樣可以快樂咧？就最緊要係健康啦。健康係點樣咧？最緊要係運動啦！請各位在座各位聽到呢句説話之後咧多多運動，就令到自己健康，令到自己快樂。呢度你又夠 fit 啦我哋嗰啲係即係幾日冇食嘢嘅大佬。原本咧咁耐冇出嚟睇健身。原本咧。我就唔準備叫佢哋做嘉賓嘅，因為咧我86歲嘅時候咧，我喺度做演唱會，佢咧就啱啱同埋日子咧就喺新加坡嗰度做演唱會，咁啊冇辦法揾到佢出嚟噶嘛？你估佢點咧？揾人造衛星啊，直播過嚟，大家一齊唱歌咁樣，我就話啦，無端端咁樣使幾廿萬做咩啦？係嘛？所以咧，我呢次都冇準備叫佢嚟㗎，不過佢俾個信息俾我，你演唱會預唔預我啊？咁我冇辦法啦，預都唔得啦。好多謝你啊，係。即係其實跟住落嚟咧，好快又開路咗咁。你啊，唔係我啊。而家90啦，出年又91，咁你而家係即係好似嗰啲月天啊嗰啲咁樣咧，每個5月開一次演唱會嗰啲咧，嗰首歌你都應該係每一年都開一次演唱會㗎咯。係嘛？咁有幾個月就91個咯。睇下有冇人請我啦。哇！你咁樣講嘢嘅，嗰啲主辦聽到仲請即刻請。主辦單位有21個啊。係咯，出年30幾個添啊。係。所以使乜驚啊？我都搞一份。係咩？係好嘅，你都搞一份啦嚇。喂你啊，唔係講笑嗱，高朋滿座啊！而家有幾多個演唱會咁樣賣法啦？係咪？係好犀利嘅真係。你使仲換唔換衫㗎你？仲換唔換㗎？仲有冇衫換㗎？梗要換啦！梗要換啦！梗要換啦！咁點咧？咁你換啦，我幫你頂住先咯。咩啊？就咁嘅，我今日嚟彩排嘅，咁阿周哥就話喂，咁啊家輝好想揾你唱歌喎咁樣。咁我自己就打電話俾家輝哥，喂冇喎，我冇話想唱歌喎。唔係喎，佢琴晚已經同我講我想同阿哥唱情已逝喎。咁我話好，等你問下學友啦咁。佢又唔問喎，咁我問啦，問咗阿學友話情已逝啊，好啊咁樣咁情已逝嗰隻歌好啫，嗰隻歌 OK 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冇錯。但係頭先咧，我見到阿嘉輝話，喂要練歌啊，應該要唱啊咁樣嚇。佢話阿修哥一定要唱啊咁，所以你個版本同佢嘅版本係完全唔同嘅。究竟你邊個真我唔知啦。咁我哋喺度係啊，我喺度俾啲掌聲啊，張家輝先生啊。喂。喺呢邊係嘛？喂，又係我，係咪咧？我都要你走㗎啦，你仲唔走你又準備同阿哥唱歌啊？咁咧我都係最細嘅其實我已經唔細㗎啦，不過我都梗係唱啦。就咁啊！呢班咧其實咧放啲契仔契女嘅。係。咁聽講你就仲未正式加盟嘅，又要即係斬啲燒肉啊嗰啲㗎。梗係啦，擺兩圍咁樣。咁我落去換衫啦。
你哋情已逝你陪我哋啦。你同我一齊唱係嘛？因為我自己唱自己識我，因為你識唔識情已逝㗎？又話好熟我啲歌。即係唱情已逝先。其實咁樣，情已逝真係得喎。喂，咁嚟啦！哇！你頭先絕對係臨時準備嘅，從來未彩排過。頭先你愛情好痕好驚嘅。善會或是彼此欠缺默契，從前情濃如酒，卻遇着防衛。今天的你已是鉛華盡洗，回我身邊，不過當初的愛已漸逝。滴着淚，為什麼因素錯計？情人能重逢，心卻未獲然係。今天的你已像完全陌生，就算始終不變一般的美麗。呢句我識啦。情已逝，你當初傷我心，令我悲凄。不得不放棄，友情何時已消逝，沒法可重計。情已逝，你當初一帶走，便再不歸。雖今天再遇你，濃情仍然似水逝。從前莫再提。你話中意唱情已逝啊，而家如願啦嚇，係嘛？係咪？頭先佢咁同我講嘅，頭先話，你我唱第二隻我仲驚啦咁樣喎。係咁樣啊，其實件事咧就琴日嚟彩排緊啦，首歌我話首歌你唱得多唔多啊？好多啊！我話咁啊，你嗌哥唱嗰首咯，佢唱噶。你一嗌佢唱，佢一嚟到紅館就好似喺陸地嗰啲魚跳翻落個海洋咁樣。講話咧，一係我同佢合唱啦，情意就好唔好？佢好啊好啊好啊咁樣。係咪啫？你想唱喎？OK， 我想唱。好啦，咁而家你咁而家交俾我啦，係嘛？你咁搞落去，你成晚咁樣唔掂喎，夜晚可能仲有。好，第二個，你快嗌佢落去先啦。你換衫，我見到後邊嗰件衫好靚㗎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真係好靚，又閃又你哋走啊！你同埋佢一齊唱啊！唔係，我哋唱完㗎啦，唱完㗎啦。如果佢想你，喂，你快啲啦，你一換衫啊嚇，快啲啦！你唔使換衫咩？嗱，咁班學友同阿家輝唱完都冇掌聲嘅。好啦，沖頭嘅，你沖個涼先㗎。交俾你啦。好啦，交俾你。放心，交俾我。你又交俾佢，係我交俾佢啊！你真係 OK。